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呢集咧又係我嗰啲超冷門嘅Slick Deck 研究啦。嚟緊呢個 topic 咧即係涉及一啲 DIY 嘅程序咧，有一啲化學品咧你係需要處理嘅。包括環氧樹脂啦，即係 epoxy 啦，戴好呢啲豬嘴YouTube 上邊咧有好多嗰啲水晶膠教學啦，即係有好多人都好中意跟住做嘅，咁但係佢哋就忽略咗嗰個抽風個問題咧，令到個肺部有損傷嘅，咁令到自己呼吸有困難添。即係如果你要 replicate 我做嘅嘢嘅話咧，最緊要係做好呢個安全措施先。好啦，上次我就做過隻 classic 嘅 Slick Deck 咁其實有另一種進化版嘅，就係Santa Cruz 佢嘅 Everslick 啦。呢個 Everslick 咧係 Santa Cruz 嘅專利嚟嘅，呢個佢嘅商業秘密，我或者會做到啲類似嘅物體，但係絕對唔係雖然 Everslick 好好咁但係咧我都發現佢有啲地方咧係應該要改良嘅。佢嗰層 coating 咧非常之薄啦，即係發揮唔到呢個保護塊板嘅功能。咁所以咧，即係而家我揾到類似嘅物料啦，自己研究咗啲近似嘅方法啦。絕對唔係 Everslick 嚟嘅，咁但係我會將佢更加改良嘅。Maxslick whatever 啦。Power Pirotta Flight Deck 9寸嘅，咁咧香港人咧其實唔係幾中意昆蟲嘅，周圍去掠食然之後就飛走留低一灘蘇州屎俾你啦。我就首先會攞呢個去漆水咧洗咗呢個底先嘅。開呢個抽風機咧就同埋呢個戴口罩。搞完一輪咧，我哋咧而家就有塊 frame 喺度噶啦。下一步咧就係裝呢個即係我自己改良過個 skid plate 啦。裝完呢個新嘅 skid plate 之後咧，咁就一半啦，依家係一半嘅進度啦。如果你唔知我嗰個新 skid plate 係咩嘅話咧，咁你可以翻去我另外嗰條片去參觀嘅。然之後咧，你就可以上呢個UHMWPE fabric 嘅 coating 啦。因為佢個 fabric 咧有幾種唔同嘅形態包括呢啲撈埋落其他嗰啲尼龍布嗰啲又或者係呢隻好似棉布咁樣嘅 fabric 啦。同嘅 fabric 咧，佢哋有唔同嘅特性嘅。試過有幾隻咧都做得到嘅，咁但係啦個效果咧就唔係話太好嘅。最近似咧就係呢隻棉布種類嘅 fabric 啦，但係咧其實咧佢係需要好多加工嘅。因為呢隻棉布嘅 fabric 咧，佢個纖維就好短咧，佢就即係裏邊中橫交錯係好雜亂咁樣啦。裏邊藏住嘅空氣咧，其實有好多你需要咧，即係做一啲壓縮嘅功夫嘅。人力就已經係唔係咁容易處理啦。結果咧我就係需要買一部咁樣嘅冷表機嘅你就嚟到幫佢咧做個壓縮嘅動作啦。你係需要壓幾次嘅？1點幾 mm 咧壓到去少過1 mm 嘅，即係0.8、0.9左右啦。即係如果你嗰塊板係由頭做起嘅咧，你就應該喺做呢個lamination 嗰個工序嘅時候咧，你就要加埋呢個fabric 落去壓㗎啦。因為佢又用嗰啲咩 epoxy 又用呢個好高嘅壓力去壓啦，所以咧就可以將呢啲 fabric 咧壓到好薄嘅，咁就會同呢個即係我哋平時Santa Cruz 嗰啲 Everslick 咧，基本上就一樣咁薄㗎啦。後期要加上去咧，咁所以咧你就要做多少少功夫，即係自己做埋呢個壓扁佢呢個動作啦。Epoxy 佢嗰個比例咧就需要3:1啦。喺化工鋪嗰度買好平嘅啫。即係如果你有得揀毛嘅話，你就用翻嗰個milliliter 嗰個嚟計啦。兩個 combine 之後咧，佢個 factor 咧永遠都係4嘅，譬如4、8、12、16、20咁樣上。你開咗之後咧就攞個油掃油上嗰塊新板嗰度，然之後咧就搭呢塊UHMWPE 布料上去嘅。好啦，我上完嗰啲UHMWPE料之後咧，
咁啊，其實咧佢底嗰啲水晶膠咧已經乾晒啦，咁啊，所以基本上咧都成咗型嘅。咁啊，我啊噴埋漆啦，下一步咧我會補多一層水晶膠上去嘅。好啦，咁啊經過呢個漫長嘅測試啊，同埋不停改良之後咧，最後嘅 final form 咧就即係基本上都完成咗啦。有一度要更正嘅就係、原來佢原本個 graphic 咧係呢個 Jewel Beetle 寶石蟲啊，唔係蝗蟲嘅啫。我即係對於認昆蟲呢樣嘢我真係好差。蒙面超人 RX78咁啊。呢個係佢嗰個 graphic 啦，咁啊 RX 啦，佢嗰個標誌啦，咁啊沙字咧我啊加翻即係佢嗰個主題曲Break Up the Hero 啦。而家佢嘅最後重量咧係1.74 kg，咁就比起即係冇加塗層咧就加咗大概200零 gram 左右啦，咁啊差唔多係等於一套碌嘅。咁啊，值唔值得咧？你哋自己決定啦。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好值得啦，因為我本身就唔怕啲板重啦。咁啊，我就比較怕啲板易爛多啲嘅，Razor Tail 嗰啲就盡量我因為山長水遠揾翻嚟321 Razor Tail 嘅話咧，真係嘥咗。咁其實咧保護得塊板幾好嘅，即係 printing graphic 嘅測試咧，亦都有幾理想嘅，都好堅抽嘅。我哋基本上磨咧都唔容易爛嘅，咁啊，起碼去捱得到你攞嚟播 slide 先啦。Airfast 咧就會注重呢個即係slide 嗰樣嘢啦。即係你要快啊，咁但係咧佢個 coating 咧就好薄嘅，磨兩磨啦，基本上就冇咗㗎啦。咁但係啦，即係我呢個將佢命名做呢個maximum slick 啦，偏重翻去UHMWPE 嗰個保護性，做各式各樣嘅黐線嘢咧，佢都冇難度嘅。即係 otherwise 如果你嗰啲好貴嗰啲咩Reefs Flight 啊落去好似我咁玩法嘅話咧，捱唔到3個月㗎。即係佢而家就變咗一架裝甲車啦！即係我之前做嗰啲新改良嗰啲 skid plate 啦，即係基本上即係都係為咗保護塊板㗎嘛。咁佢而家就一種改裝，咁咪有雙重功能啦。好啦，就係咁啦。我自己你可以話當係新發明Maximum Slick 啦。我冇打算申請呢個專利嘅，因為即係我同我啲朋友咧喺香港咧都有一個香港嘅發明專利嘅。咁但係即係經過嗰個申請程序之後咧，即係我哋都怕，因為嗰個申請程序又好長啦，又要交好多文件啦。跟住你又要揞好多錢咧，即係就算有政府資助本地嗰個專利同埋呢個國際專利咧又兩回事。即係如果你要申請國際專利咧，你要使嘅錢就更多。Maximum Slick 咧，我就唔打算申請專利啦，即係我喺呢度咧就即係公開俾大家去隨便用呢個skid plate 嘅保護性，咁咧亦都有呢個都有 slick deck， 即係做波 slide 好順滑嗰個效果。咁你做完之後咧，你話翻俾人聽，呢隻叫做maximum slick 得㗎啦。我嘅唯一要求啦你唔好自己攞123偷咗去攞嚟申請我一定告到你甩褲啊！最緊要咧就係呢隻 maximum slick 咧，你可以裝喺任何嘅板上邊花板長板所有嘅板咧都可以裝到呢隻 maximum slick 嘅，即係唔需要淨係限制喺某幾間廠嗰個或者某幾個牌子裏邊我喺工場裏邊搞得掂啦，即係我相信即係如果你喺外國有多啲地方有多啲架生嘅話咧，就更加容易做啦唔似我咁，即係得個咁嘅300呎工場咧，即係所有嘢擠埋一齊好麻煩。好就係咁多，即係我對呢個滑板界嘅我貢獻啦Maximum Slick， 即係有啲板我唔會攞嚟 slide 噶嘛，但我相信如果我再買即係普通嗰啲花板咧，我都會同佢裝翻呢個Maximum Slick 嘅。咁因為時間所限啦，即係好多 DIY 嗰啲 detail 咧，我就冇影出嚟嘅。
見到各位嘅耐性都有限啦。咁如果你有興趣 replicate 嘅，你可以問我我會盡量解答嘅。好，就係咁多先，有機會再見，拜拜。